Hello，大家好啊！芬芬姨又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大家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做嘅英文字咧就係呢個 E 字，做呢個 E 字。咁我今日想做呢個橙色。大家預備好未呢？ OK，let's go。咁我哋又係啦，攞翻我哋嘅編織器先，平排落橡筋啦。記住落嘅橡筋又係 double 咁樣落。我哋首先落咗我哋嘅右手邊，咁我哋咧就係最長 E 字最長嗰條直條，就係落9格 double 橡筋落9組啊嚇，咁樣一路向住自己方向。最長呢一組㗎啦，我哋總共咧係要做4組咯。2、4、6、8、9，嗱呢度9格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中間，我哋落3組，嗱咁樣，呢個係最短嗰一橫，咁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喺我哋嘅左手邊啦，咁我哋要落4組啦，4組咧我哋係要做兩條嘅喎。因為上下嘅 E 字咧，所以用最長嘅4組啦。嗱，呢度4啦，咁跟住我哋要再做多一組，咁我哋呢度啦，好啦，咁呢度係4組、3組、9組，同埋另外呢度咧係有4組，即係總共咧咁樣係1、2、3、4個組合㗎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落翻我哋 cap band 啦。cap band 咧，我哋首先咧就係我哋要落打橫個3組嘅，咁樣又係做3個圈圈啦。中間呢一組短嗰組咧都要嘅。嗱，又係3個啦，咁跟住咧到最尾呢個4組呢個喺尾呢度都係要做個 cap band， 又係3個圈圈就已經可以嘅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編織我哋嘅 E 字嘅咯喎。咁我哋由最底開始編織啦。其實邊一組先咧冇所謂嘅，我哋係將呢3個橫做咗出嚟咧，橫條形咁咧就加翻落我哋個最長嗰9組嗰度嗰條嘅啫。呢度啦，咁我哋又係放咗我哋嘅 cap band 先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做晒先嚇。我哋慢慢。只係好簡單做翻咁樣水滴嘅啫。好啦，到最短呢個3組啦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已經係做晒我哋呢3組3個打橫嗰條線啦。咁我哋就將佢拆咗出嚟，我哋拆最底呢個先啦。嗱，揾支鈎針穿住佢喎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擺最底啊，將佢擺喺最底，咁樣拉開少少，擺最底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就唔需要落個 cap band 咯。呢度一組啦，咁跟住我哋可以拆埋呢組啊，又係4格嗰組，4格呢組。又係將佢擺喺最頂呢度，因為中間嗰個咧係短啲噶嘛，咁我哋呢個又係咁樣慢慢套咗落去，咁樣啦。
咁然後跟住我哋拆埋呢一個，呢個係最短個組啦。最短呢組咧，我哋擺邊咧？我哋就數由頂數落嚟，由最高數落嚟第六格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呢格啦，呢格。咁我哋就將佢又係擺喺呢個位。記住喎，要同一方向喎嚇。點解我要咁樣個衣字向呢邊呢？呢個嗱，點解要呢打橫呢個向住咁樣，唔係向出邊呢？因為我想呢度到鎖橡筋嘅時候呢，我想將呢個橡筋位呢擺喺下邊啊，擺喺個衣字嘅底下呢，咁樣咪會靚啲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開始編織啦。首先呢，就係編織呢個啦，又係當佢 cap band 咁樣挑起佢。慢慢咁樣，先係回翻晒所有橡筋，好似做翻水滴咁嘅啫。嗱，呢度又係啦，呢度又係慢慢揾最底嗰條橡筋出嚟，就係咁樣，係咪好簡單呢？好啦，到最底啦。嗱，咁我哋係編織好晒我哋所有嘅咯喎。咁跟住我哋攞單條嘅橡筋喺開頭呢個位，頂呢個位呢，我哋穿條橡筋落去，穿一條新嘅單條橡筋，即係咁樣，咁啊索晒咯，即係套起晒所有橡筋嘅啫。跟住就係咁樣索住佢就已經可以啦。我哋就可以拆我哋嘅橡筋㗎啦。嗱，要多橡筋嘅我哋慢慢咁樣褪佢出嚟。呢個可以索實佢啦。嗱，咁樣拆咗出嚟，咁個形呢又係啦，我哋要慢慢咁樣屈翻去。呢個呢，所以喺下邊呢，咁上面咁樣咪靚啲咯。嗱，呢啲呢 cap band 位我哋可以咁樣啦。執翻靚佢啦，咁樣打圈圈啦，咁佢就全部咁樣整齊啲嘅啫。呢啲呢，我哋駁嗰啲位呢，就屈翻個形。好啦，呢條呢，我哋一樣啦，就係將佢收埋去，就慢慢勾翻喺底下咯，同之前嘅做法係一模一樣啦。呢度呢，就呢啲我哋呢，逢呢啲位呢，我哋就咁屈一屈佢，拉翻好佢呢，就可以噶啦。呢就咁樣呢，掹翻好啲位置呢，就整理好我哋嘅衣字噶啦。嗱，呢個呢，就已經完成咗啦。呢個係我哋啱啱做嘅衣啦。希望大家都中意佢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